顯空，快啲放咗黃飛鴻！你唔係我見過嗰個鐵馬騮？鐵馬騮就係鐵馬騮。顯空，就死啦！截住飛鴻！流雲飛舟，過嚟！你黃麒英嘅個鐵馬騮，一樣要死，將佢就地正法，攞你命！夠手下留人！你都嚟咗啊！英策，手下敗將仲敢嚟？快飛鴻走先！大人，大人啊！大人，我嚟對住佢，快走！流雲飛走，乜唔係大力金剛掌嘅咩？你中咗我一掌都唔死得，你條命都算硬啊！哼！你呢個假陰差，居然渾水摸魚嘅卑鄙！咁你明知咧？八哥！快啲！走得咁易，俾你啲鼠輩走甩，我豈不是俾江湖恥笑？哼！拳怕少壯，你呢個老叛徒擋咗我幾多招？黃麒英，你講嘅鐵馬騮已經有辱師門，有乜資格話我係叛徒啊？哼！顯空和尚，你咪喺度假仁假義啦！如果冇你呢種敗類，就唔會有鐵馬騮啦！過嚟！老叛徒！有目中！大佬，快走啊！我上先。快啲！
同我哋啦！馬騮，你哋支裝差唔多幾耐噶啦，降身火海啦！行我過去。迎住功夫嚟！接住！阿爹冇事，我仲以為以後都見唔到你啊！仲企喺度，快啲走啦！